唉，食咁嘢嘅咩？食啲貴價唔飽嘅。五蛇會先啦。五蛇會，你點解晚飯食落？今日好多嘢食嘅，隨便嚇，食飽啲啦。咁情況啊？喂，你預備食啲咩咧？我鬼咁唔飽嘅啦。個全餐就好啊！你哋各位嚇，每人一個全餐啊！咁啊，你都係啦嚇。咁啊，合共啊8個全餐。你仲知下乜嘢？而家飽啲啦咁啊！我啊，我想食隻椰子雞添，好唔好啊？哦，整隻椰子雞添。嚇？哦嚇，嗱，我揾條新鮮石斑，煎燶啲，就嗱我俾隻白飯落去，包埋佢外賣嘅。第時得閒再揾阿馬峰聚過啊！啊，喂，你若果有事啊，可以走先啊，我埋單。我哋走先啦。喂，多謝喎，多謝啦，多謝啦。入飽嘅料啦嘛，埋單。呢個外賣啊！嚟啦，拎住嚟啦，拎住睇下幾多錢？多謝95蚊。95蚊，貴啊！打雙5蚊合共100。嚟啦，揸埋。你拎生果，連埋個玻璃罌拎埋。跟住我嚟。就95蚊就係嘢嘅。另外你啦，我打上5蚊俾佢。就冚唪唥合我100蚊。多謝。有。喂。你入咗100蚊嘢，唔該你走。而家唔係嗱，你未啊？喂，入咗我100蚊嘢啊嘛，咁你要找呢條數就行得㗎。咁你仲唔明嘅啫？你自己知唔知㗎？就係我咪知乜嘢啫？大家咁啊係乜嘢嚟啫？你真係都要講白你唔好意思啫噃。啲入嘢要俾錢啊，乜嘢叫做唔好意思啫？你真係。咁你大咗我俾錢㗎啦，我咁俾錢都有人唔俾錢，我穿你真係㗎喎，穿㗎，咁得你算唔好意思噃，咩叫做唔好意思啊？你真係你嘅嘢你，算啦，喂，你哋為咩啊你啊？整乜嘢你就關住我講？依家買嘢啊，就係你3袋，話俾你聽下，乜嘢嚟啫？你家你3袋唔清楚啊？你個阿爺啊做阿姐㗎，你老母啊知寫嘢啊，你呢下就擔凳燈㗎，佢包爛咗交叉飯。就得啲日子啊，你都唔明咩？你咁啊，你個衰公子，日嘅唔俾錢，日馬王嘢，仲話我阿爺3袋又話做乜，我又要擔盞燈係嘛？你咩都記唔得嘅，有錢你啲命死過啦！阿明，我咧，嚟啦！有錢你啲馬王嘢咁得啊？馬王嘢咁得啊？係一招，馬王嘢有錢你揀啦！你咪住，我嚟問清你，你再嚼呢一餐8大8小夠後味，我整歐袋咯就，開得你慘。手啊你真係我有水頭哥，我係冇錢帶啲街㗎我，冇我屋企都冇。你銀包都冇過，買咩嘢？企都冇啊，真係冇啊！你衰啊你，冇錢啊嚇，冇錢入去同我散乾淨嘅屎坑。喂，有靚女同埋佢嚟噶嘛？你捧住啲嘢做咩啊？你快啲